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飛行員 AI 修仙。點解頻道叫呢個名呢？其實我係一個有10年飛行經驗嘅飛機師嚟嘅，而 AI 呢，就係依家好流行嘅人工智能。你見到嘅呢個形象呢，係我用 AI 做出嚟嘅分身，同我本人個樣係一樣嘅。而且咧 AI 都係國語拼音裏邊愛嘅意思，即係飛行員愛修仙啦。咁點解係修仙呢？因為我呢家係一個正一派嘅道士，呂山派法師。大學開始咧就對玄學同埋神秘學方面有所研究，所以呢方面嘅經驗咧都唔會少過我揸飛機嘅經驗嘅。當然啦，呢啲都係我個人嘅興趣同埋信仰，就唔係職業嚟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呢個頻道會分享一啲神秘學方面同埋玄學方面嘅知識。作為一個業餘時間嘅 YouTuber 呢，更新嘅速度咧肯定就唔算快啦。不過我個人呢係比較堅持嘅。如果大家想聽邊方面嘅資訊呢，都可以留言俾我。聽到呢度，如果你對我分享嘅內容感興趣呢，就請你俾個 like 同埋訂閱點個小鈴鐺啦。下次更新就會馬上可以揾到我啦，多謝大家。